Bro，yes sir，咁我哋而家其實咧就嚟咗比利時呢一度啦。咁其實咧我哋尋日咧就喺呢一個英國嘅 Manchester 嗰度啦，咁就過咗嚟呢度比利時啦。咁其實個車程係頗長嘅，就算我哋尋日其實係2點幾度咧，其實都做唔到啲咩，因為其實我哋前一日咧，我想講我哋瞓咗差唔多3個鐘啦，咁已經要出發嚟比利時啦。咁所以其實我今日差唔多瞓咗15個鐘啊。我尋日9點已經瞓啦，咁其實我而家已經係講緊差唔多12點1點呢啲時間，哇！我想講我瞓咗勁耐。咁不過我今日咧其實咧就休息完之後咧，咁其實就會去比利時嘅 gym room 啊，咁我都未去過嘅，咁其實就係去嗰度操下嘢啦，咁同埋就係睇下會發生咩事。Yes sir，咁我而家煮個早餐先，Let's go。Till I get up, time is barely on our side. 咁我哋而家嚟比利時嘅 gym room 啦。我想講呢個 gym room 係比想象中大嘅，咁我哋做啲熱身，咁啊，練一波。因為我想講佢呢度其實，應有盡有，公園呢啲巴都有。Waste what's left. The storms we chase are leading us, and love is all we'll ever trust. Yeah, no, I don't wanna waste what's left. And on we'll go through the wastelands, through the highways, till my shadow turns to sun rays. And on we'll go. Along the way, melodies we haven't played. No, I don't. 個車麻麻地，不過 H grade 我覺得都還可以。哇！ Want no rest, echoing around these walls, fighting to create a song. I don't wanna miss a beat. And on we'll go through the wastelands, through the highways, till my shadow turns to sun rays. And on we'll go.咁我哋陣間應該會再操多少靜態，如果手用得嘅話，啱啱其實出完靜態再練動態，啱啱個手爆咗少少啦。Yeah，but it's okay 嘅。呢啲小傷其實過2日好翻啦。雖然我英國其實都有爆手，你見，yeah。不過其實我係因為我太耐冇操動態啦，所以其實佢會好明顯，啲手拎唔順啦。咁其實我想講喺你見到啱啱阿 Tam 咧，其實練900啦。咁其實我覺得唔知直頭係900都叫唔叫啦。咁但係總之就係你見到阿 Tam 其實唔知點解有時你會揾到 feel，有時你會轉得差咗。咁但係個重點就係，我覺得練動態啦，或者其實我諗靜態都係你嗰個軌跡咧，其實係好似股票咁啊，一路向上啦。
亦都會跌翻落嚟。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練全能，你練動態同埋靜態嘅話，基本上你一定有一邊係會低啲，一邊高啲。所以要 focus 嘅位就係唔係在於你低嘅時候你做最勁做到啲咩，而係你喺低嘅時候點樣睇清楚自己。因為如果你喺最低嘅時候認為嗰個已經係最好狀態嘅自己咧，我覺得呢樣嘢會令到你自己好迷失，自己唔知個方向喺邊度。咁唯一我覺得即係就算我而家做得唔好或者做得冇咁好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就係你一定要清晰自己知道曾經你有接近過，曾經你有越嚟越近，都純粹係因為一啲嘢你放低咗，或者係你有啲嘢冇做到，而令到嗰樣嘢冇 keep 住繼續，所以你令到而家嘅自己冇咁好，或者其實都冇原因添啊，甚至有可能你有啲時候你個狀態差少少，你起唔到個 full planche，有時甚至連分腳都起唔到，咁嗰個時候其實係最應該知自己喺邊度嘅時候咯。因為唔會每時每刻你都會係一個最強嘅狀態，尤其係加入健身，你自己練嘅時候，基本上你好清楚今日會做到啲咩，但係係咪每日都係最好嘅狀態咧？咁一定唔係，我諗大家都會知。咁但係喺一個低谷嘅時候，你會點樣去令到自己心態上面去進步咧？我覺得呢樣嘢都係緊要。我覺得好似我今日有少少轉牛角尖，令就算我今日冇 feel 我都照試，因為我真係好想試698啦，但係我有啲唔知從何入手啊，咁可能540，可能不過我總會覺得我曾經咁接近過嘅話，其實我唔需要由唔知邊啲位再重新練起540練起，我覺得唔使。但係實際上自己可能都唔係好清楚。咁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對嗰樣嘢唔熟或者咩嘅話咧，今日冇 feel 嘅，我覺得暫時放一放都唔緊要。你見我今日 attempt SAT 咁，雖然個 form 好樣衰啦，咁但係而家我個背差唔多傷咗半年到1年㗎，我次分啲法拉都 feel 到佢有啲痛啦，有啲唔舒服。咁但係我今日反而做落去反而冇乜嘢。咁我個 press 已經雖然個 form 好核突啦，但係我都仍然都 press 到。咁但係你唔會知自己嗰個狀態啦、能力啦，有時幾時高點、幾時低點。有時你 full 狀態諗住今日贏大勝，咁但係個情況係同自己想像嘅有出入嘅話咧，個反差感好大。咁但係如果你喺一啲叫 shit 嘅訓練裏面上面揾到一啲屬於自己可以做嘅嘢咧，我覺得呢樣嘢已經可以令自己舒服咗咯。你唔使覺得嗰啲日子係冇意義嘅，就算我就算上個星期我做到分法 touch， 我就算上個星期做到 full 推再 press， 我今個星期連分腳都做唔到 ，so what？ 你唔使咁樣去責怪自己，令到自己好似覺得自己係零，自己練嘅嘢好似完全冇用咁。因為嗰個咁 shit 嘅狀態底下面，如果你頂得過，你慢慢你就會翻嚟，信我，慢慢就會翻嚟。你唔會因為咁樣一個 shit 嘅訓練，令到自己所有嘢冇晒。我冇 full planche。我唔係好中意有啲人咧，其實就比較負面，就係會講話我今日做唔到 full planche。咁但係其實你諗一樣嘢就係，你今日做唔到，代唔到聽日做到，唔代表。但係咪永遠都做唔到？我相信一定唔係。而呢個做唔到嘅狀態底下，你已經斷定咗自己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其實你會令到自己嘅心態上面同埋。你會好迷失嘅，你會覺得嗰個最 shit 嘅狀態就係自己。如果我去到比賽嘅時候，自己變成咁樣嘅話，會發生咩事？但唔會，信我。去到比賽嘅時候，你嘅狀態完全唔同。但係訓練就係俾你去試錯。就算我今日爆手，我今日就算個 form 轉得幾 shit 都好，如果你比賽嗰日成功做到嘅話，其實嗰樣嘢就係你。家常便飯㗎，我練得太少啦。Yes。唉，真係有時責怪自己練得太少。放邊啲我對嗰樣嘢唔熟，我有時會逃避嘅。即係我唔係下都接到720，但係我好想下都接到，但係我冇練一次訓練，我可能試咗幾次我就放棄。咁點樣會接到咧？其實好難嘅。我下爬都幾次。我有一個訓練嘅心態，我想分享咧，就係我喺練緊嘅時候咧。就算我嗰次做得 shit，今次就算我10次都係 shit，完全做到一嚿屎咁樣，
我唔會覺得嗰個係完全嘅自己啊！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就係、你訓練嘅時候，你 exactly 就係試錯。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比賽成功做到、成功做到靚、成功做到好嘅嘢，我覺得嗰個你先可以當係自己。因為訓練 exactly 就係俾你試錯。如果你訓練裏面都唔試錯，你走去比賽試錯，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啊嘛。所以其實訓練 exactly 就係俾你試錯。當然你可以執方，你可以執你，就算動態靜態都係，你可以執方，你可以執自己想要嘅嘢。但係最重要就係你個 mindset 唔好覺得自己完全就係咁 shit 咯，因為呢樣嘢好容易令到自己迷失嘅。我一覺得我呢一期嘅狀態 shit 咧，你甚至冇訓練嘅動力。有啲人會話你根本就係揾藉口，根本就係話自己你唔想訓練。我覺得尤其練街險呢樣嘢，你要更加大嘅心理素質去令到自己想去訓練啊！如果你連想去訓練呢樣嘢都唔得，你成日都係逼住自己嘅話，其實呢樣嘢係唔會令到你進步。即係好似有人逼住你推呢架車，逼住你推呢個責任嘅話，你根本連自己都唔會想去進步。進步呢樣嘢係你要自己想要攞到，你先會真係用盡力、用盡辦法，同埋你真係喜愛佢。如果呢樣嘢係人哋硬塞俾你，你根本其實喺閒餘嘅時間，你都唔會去睇關於呢樣嘢嘅。所以其實你最主要係要 tune 自己嘅 mindset，令到自己喺 shit 嘅狀態底下面，自己心理素質都承受到呢一啲嘢。所以我 tune 個 mindset 其實，let's go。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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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定喺度，定喺度，慢慢向前，慢慢向前。有，去，低啲。我係要叫多幾聲你。